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06後賽馬頻道。點解我會選擇開呢個頻道呢？係因為即係我自己對賽馬好有興趣啦，咁跑馬都係啦。咁其實自己本人都買咗，即係會買小注嘅，即係10蚊啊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其實我有啲心水，其實都想希望係透過片去大家即係去介紹俾大家聽啦，同埋係啦，同埋都會即係分析下嗰個馬匹嘅心水同埋咩啦。事不宜遲，因為新馬賽我就唔識講啦。既然係咁，我第二場開始講起啦。第二場佢咧就有3隻落班馬嘅，即係1、2、3號係啦。我覺得其實你話落班馬嚟講，好似去到今季就冇乜話太大着數。但係你話落班馬咧，如果呢1、2、3咧，我會睺咧就係即係3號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3號咧，霍宏星咧佢處理即係啲落班嘅馬，即係4落5或者3落4咧，其實佢有一手嘅，即係你諗下數就數到嘅。你一風采人生攞5班都起碼一落5班揾霍宏星一跑，佢已經贏啦。仲有隻榮耀聖甲榮耀聖甲嘅平頭馬，你當佢半場頭馬咯，咁其實都發揮得好好啊！你諗下，即係你要終點線嗰幕壓落去嗰下，你先至可以贏佢喎。如果唔係，其實神驅馬靈都贏咗啦，係咯。咁其實點解我唔揀1號、2號咧？因為其實我覺得1號咧，即係你話你落到嚟5班即係佢落5班，但係佢要孭住個135磅，你揾黃寶嚟減嗰7磅，其實黃寶嚟個磅都輕嘅喎。即係我冇記錯，黃寶嚟嘅最低負係105磅。咁如果你諗下佢減7，即係128磅，其實佢仲有死磅嘅喎。只不過佢個死磅係冇咁多嘅啫喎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你話即係同有雲佢係有落班有質素，同埋其實佢都開始跑得近。但係你話始終黃寶嚟佢冇掂，即係我唔肯定佢有冇掂過呢隻馬啦。即係大家睇下個晨操記錄，其實佢又有嘅喎，佢有掂過隻馬，但係始終你唔同啊嘛。你落場跑真係要孭住嗰個磅，而嗰個磅佢係隻馬都係要孭死磅㗎嘛，係咯。咁但係你話霍宏星，因為霍宏星佢最低負磅121啊嘛，咁其實你去到134，其實死磅相對嚟講比同有運真係少啲嘅喎。咁但係至於你話心愛的，你都唔好玩啦，心愛的即係跑咁多次啲30部隊，咁冇得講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試跑得係，佢雖然緊張係跑得差，但係佢有個新鮮感，就係佢跑咗咁耐跑馬地。今季翻嚟沙田，佢嘅新鮮感都比較重。你因為佢上季跑1次田草4班揾下布文，可能布文算話好熟手啦嗰一刻，係咯，都所以就希望佢落5班預翻佢一注咯。咁至於你話即係你話會揀，即係除咗落班馬啦，仲會揀咩咧？就係揀呢個順善寶9號唔使諗噶啦，莫雷拉加方嘉柏。一嚟掃咗4 win 走咯。咁其實你順善寶，其實我覺得黃志宏即係佢落班，即係自從轉咗倉之後，黃志宏幫佢跑嗰2場，其實第一次跑已經跑到100分嘅。但係我覺得樣嘢，佢始終跑過第二嗰一次咧，係因為佢打甩咗田泰安條邊嘅嘢。即係其實田泰安又唔告佢，即係如果佢告嘅話，其實有機會變第3㗎。所以其實我覺得當然啦，呢啲名次，如果黃志揚都跑到，即係黃志揚跑到第2、第4，其實莫雷拉一定會贏到嘅。所以其實個 win 一定要預佢。至於你話即係我會揀多隻啦，就係宜昌奇兵嘅。咁你諗下宜昌奇兵即係我覺得由黎超升轉咗去貴福特之後咧，其實佢係開始有表現㗎啦。你諗下佢以前跑泥地即係有跑泥地嘅，轉咗去跑草地，跟住希威森同即係跑咗一次第4，再一次第2。不過我會挑剔一樣嘢嘅，就係今次始終佢排過係12檔，咁你排12檔就真係會蝕咯。同埋其實你睇翻啲分段走位啊，你即係你可以後上固然好啦，但係我驚到時你個場地嗰個位你跑外碟會蝕，係咯。咁所以其實呢一場我會揀，如果你話
心水嚟講咧，就即係3號 WinPay 同埋9號 WinPay 會好啲咯，係咯。咁有咩嘅話歡迎comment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咧，多謝。